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黃嘟嘟。今日咧，我就想同大家玩隻 game，就係動物醫院異變啦。點解你問我點解又玩呢？因為嗰次一人版咧，我玩得太快啦。今次咧，我就玩一個多人版嘅。我抄翻隻 game 出嚟先。呢隻係啦。咁我就如果大家唔知個説明咧，我就同大家講，你被催用嘅喺動物醫院上夜班，而家你嘅工作係治療病人，但有啲病人係行為好奇怪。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呢隻 game 呢？入緊去。希望唔好中途斷線嗰啲啦。係啊，因為我斷過好多次線㗎。嗱，我哋而家就玩啦。有冇人同我玩啊？冇聲嘅係。有冇人啊？我知係我唔啱，因為我過嚟，我過緊嚟。好，傳送緊過去啦。哇，講英文嘅大佬，算啦。要玩啦。唔好電我啊！我知你會電我㗎，因為我係保安嚟嘅。保安有時會電。哇！已經有人偷咗個電擊槍啦。Who are you？你使咩知我係邊個？哇！一開頭就車佢入去。我唔敢趕走佢喎。做乜我有咁多咩？我有咁多理智嘅。哇！減咁多。係啦，其實左下角嗰個理智值咧，要成日飲咖啡嘅，最好搶到啦。係啊，呢度啊，你嘅精神狀態好緊要啊！如果佢達到0，你就會死啦。我嚟啦！定係我嚟醫人啊！哇！啲人口水好多啊！我幫手醫人啦。走咗啦！我咪，我幫手醫人醫。其實佢哋已經更新咗好多次啦，我每次都玩唔到佢更新㗎，因為咧我同上網嗰啲人玩啊，上網嗰啲人咧玩到中途佢就會走㗎啦。你最好唔好車埋啲怪人入嚟啊！咖啡佬入咗嚟。繃帶。哇！有人走啊又，有冇搞錯啊？唔係，仲有一個嘅，但係應該唔夠人手嘅。係咯，咪就係話咁咯，一玩到一半咧，佢哋就會走㗎啦，成日都。
哋走喎，條友。算啦，我唔想人哋走。大佬，我冇電啊！我成日唔叉電啊！我哋玩到呢度先啦，因為我真係冇電啦。我下次再同你哋玩啦，拜拜。